I've got an internet crush. She's not a celebrity, but Hello，而家咧我就喺韓國嘅第二日嘅，咁第一日嘅時候咧我就大概係4點幾鐘嘅時間嚟到仁川機場嘅，咁過關嘅過程咧都比較快。入境嘅時候咧，你只需要咧填一個 e-arrival card 同埋一個叫做健康申報表，咁就可以去到 immigration 嗰度排隊去入境㗎啦。但係當我拎行李嘅時候咧，佢竟然係勾住咗一個警報器嘅喎，咁即係我要行呢個申報通道嘅，咁呢度咧就阻到我啲時間嘅。其實咧我係想登記嗰個 SES 嗰個快速通關嘅，咁因為嗰個 office 咧係6點鐘嘅閂門啦，所以佢阻咗我啲時間嘅。跟住我出到去便利店嘅時候咧，同埋我想揾嗰個氣候卡啊，點知咧機場係好難會有貨嘅。even 我出到去市區咧都要問咗好多間都係冇貨嘅。咁佢本身呢張卡咧係可以喺旅客中心同埋喺任何嘅便利店咧都可以買到嘅。咁我最後咧就喺雲大嘅CU 嗰度咧就買咗呢一張。咁呢一張咧佢係黑色咁樣嘅，因為佢有好多款嘅。然後咧你就要去地鐵站咧嗰度增值嘅，咁我就因為我嚟8日啦，所以我就增值咗7日嘅。咁7日嘅價錢咧就係2萬 won 嘅，咁就可以任搭首爾區裏邊嘅所有地鐵同埋巴士啊。咁當然如果你一日只不過係去1-2個地方搭1-2次嘅話就唔抵啦。咁但係如果你搭到4次以上咧，就一定要買呢一張卡啦。咁今次嚟8日咁多啦，其實對於我上次嚟韓國咧係好耐之前，我諗應該係7-8年前或者係10年前咁滯㗎啦。其實我係有一個問題嘅，咁當然我係唔識韓文咧，咁呢一樣嘢咧令到我咧係好冇安全感嘅。咁所以咧我係有做啲功課嘅，咁我就 download 咗韓國一定要用嗰個 Naver Map 嘅地圖嘅。咁咧佢都會教到你點樣搭車，咁你就可以知道有啲咩餐廳同埋有啲乜嘢景點喺你附近啦。咁除咗交通呢個困惑之外咧，我係唔熟啲地名嘅，例如佢有好多棟，同埋佢有好多百貨公司，咁所以咧喺我腦中咧就好混亂啦。其實我係直情唔知道邊個棟喺邊一個車站或者係邊一區嘅，所以對於規劃行程嚟講咧，我係好吃力嘅。咁所以咧，由於我唔想有壓力咁進行呢一次嘅旅行，所以咧我就預多啲時間俾自己喺首爾呢個地方度啦。而家我飲緊抹歌嚟。咁我今次咧喺首爾咧就係住喺麻布區嘅，咁我就揀咗搭機場快線咧就去呢個望遠市場嘅。咁最緊要咧你係要帶備少少現金嘅，因為第一程由機場搭去市區嗰個車票咧係可以用你嘅外國信用卡去簽嘅，但係當你去到市區嘅時候咧，所有售票機咧都淨係會收韓國嘅現金嘅。咁而講開嗰個 World Pass 咧就係咁咧，其實咧香港咧你都可以事先買定嘅，個圖案咧都會唔同嘅，但係我覺得橙色其實都幾靚，咁所以我都唔係好介意。咁呢一張卡咧，我係喺雲大嘅弘益藥局嗰度，裏邊有一部機，我就即刻買咗呢一個 pass， 因為佢必須要喺特定嘅地點先可以買到呢張卡嘅。所以第一站咧，其實我係去咗弘益藥局嘅，而我亦都咧用咗呢一個網站咧去訂咗呢2支麗珠蘭嘅 cream 嘅。咁佢呢個 size 係30 ml 啦，咁但係其實咧佢仲有一個大啲嘅 size 就係60 ml 嘅。咁咧而家有好多假貨，咁你就自己認住係咁嘅樣嘅。其實嗰度藥局嗰啲人咧都幾 nice 嘅，咁但係咧因為咧嗰度越夜咧就越旺嘅，我連埋去嗰個貨架嘅機會都冇，咁所以我就建議你哋咧就朝頭早去啦。咁除咗嗰個 cream 之外咧，咁我仲買咗一支祛斑嘅黑色盒，佢仲有一個白色盒嘅，咁呢一個濃度就高啲嘅。咁我呢度有少少咧，呢度個斑咧係比較深嘅，咁所以我就揀咗呢個勁啲。咁另外咧，我亦都買咗粉紅色呢個 collagen 版嘅麗珠蘭嘅 cream 啦，因為其實我喺加拿大咧比較乾嘛，所以買 cream 咧就啱晒啦。咁另外咧，我亦都買咗呢一個牌子嘅serum 同埋呢一個防曬嘅。咁我之前咧就唔係好搽防曬啦，但係我發覺都其實真係唔得。其實我唔係因為懶所以唔搽防曬，因為我盡量咧都唔想有啲化學物質咧掂到自己塊面啊。但係我發覺如果唔搽防曬咧，跟住之後補救嘅代價咧會更大。咁我就買咗
呢一兩樣嘢嘅呢一個牌子。咁我試過咧兩款咧都係好清爽嘅，咁佢亦都係有另外一款係比較潤啲嘅。咁藍色呢個就比較清爽啦。咁呢個咧我試過喺隻手度咧都幾保濕啊，仲買咗呢一個啊，不過有少少美白成分嘅 cream 啊。其實我都買咗幾多防曬同埋可以修補肌膚屏障嘅產品嘅，同埋一啲可以均勻到膚色嘅 product。另外仲買咗呢一隻 cream 啦，咁佢咧主要有3個成分喺呢度，咁就可以幫你去到皮膚一粒粒嗰啲嘢，咁佢就俾咗呢兩個我。咁我始終唔係一個美妝博主，咁就純粹分享一啲我今次買咗啲乜，同埋我平時偏向會買邊一種類型嘅護膚品嘅。呢啲咧都係即場有得幫你退稅㗎啦，咁所以咧你就要帶備你嘅護照啦，咁就唔需要去到機場咧就先可以攞翻你嗰啲錢啦。咁呢一袋咧就係喺雲益藥局嗰度買嘅護膚品啦。咁其實而家首爾11月嘅天氣咧係最低係1-2度，至到最高日頭19度都有嘅。咁普遍都係13-14度啊咁樣。咁我就完全係唔使着羽絨嘅，因為我雖然帶咗羽絨咧，但係我完全係冇着過嘅。咁我純粹係裏邊着件 heattech 或者係羊毛底衫，跟住然後咧再笠件普通嘅衞衣，咁就已經可以㗎啦。如果唔係咧，下晝咧你着羽絨咧仲會有啲熱添。咁但係夜晚咧都比較大風啊，咁所以咧再褸件好薄嘅褸咧，其實都已經好夠咯。咁而家11月嘅季節咧，周圍咧已經係有好多紅葉睇到㗎啦。咁我相信咧去到公園嗰啲地方咧會更加靚咯。咁就順利完成咗我喺首爾嘅第一日啦。咁但係而經過遊客中心嘅時候，我就見到一間好有名氣咧賣化妝品嘅鋪頭。咁喺嗰度咧，我就買咗呢大堆嘢嘅。呢度主要係唇膏同埋有一盒眼影，同埋有一支眼線筆嘅。咁嗰度嘅好處咧就係，咁呢一間鋪頭都好多人介紹過啦。咁主要係買一啲係比較小眾嘅化妝品牌嘅。咁啊全部咧都係有得試用嘅。咁所以就你真係可以自己一個人慢慢去試完揀啱嗰個顏色咧先至去買。因為我自己好怕入到鋪頭咧有個人跟住自己。我中意自己一個人靜靜咁試，咁試啱咧先至買。我覺得咧，你一定會喺嗰度買到嘢嘅。咁雲大咧亦都有一個7層高嘅 Daiso 嘅，嗰一間雖然7層高，但係佢每一層咧個面積都比較細。而我主力咧都係買一啲實用，我會用同埋一啲比較輕嘅嘢嘅。咁我就首先買咗呢啲洗碗嘅海綿嘅，咁我就揀咗花花同埋檸檬呢兩款1000 won 嘅啫。咁另外咧，我亦都買咗洗衫袋，佢雖然佢1000 won 咗，但係佢個質地咧係都幾硬淨同埋都幾厚嘅。咁另外咧，我仲好無聊咧，買咗貼紙同埋呢一塊鏡，因為我有個朋友中意 Hello Kitty 咁，我買俾佢。係啊，都係1000 won 嘅啫。平時喺屋企煮飯多啦，咁所以我就買咗呢兩樣嘢。呢一個咧可以擺醬料或者係擺一啲小菜，都係1000 won 嘅啫。咁因為佢好輕嘅，咁就唔會過重啦。同埋買咗2個刷，同埋呢一個擠牙膏黐喺塊鏡嗰度嘅嘢。而家1000 won等於5個幾港幣喎，你睇下5個幾可以買到一啲質素唔錯，而且又實用嘅嘢。我覺得Daiso 咧係唔應該淨係去一間。我呢個係睇中佢有個勾咧，可以勾喺度掛起佢比較容易乾啊。個質地都唔差㗎。呢一個咧就係洗衫領嘅，又係好硬淨嘅。1000 won竟然可以得到一啲咁好質素嘅嘢，所以咧我遲幾日咧會再去多次。今日咧第二個地方咧就係去咗汝矣島嘅現代百貨，因為我想睇下韓國嗰啲各式各樣嘅品牌究竟係點嘅樣。因為睇到呢啲韓國嘅品牌咧，望上咧就覺得好靚，但係咧我未真實咧去睇過。因為我聽講嗰度咧係好多韓國嘅品牌咧都係好集中喺嗰度嘅，咁我就想先去睇下，大概有一個概念係究竟係啲乜嘢嚟嘅。咁嗰度咧仲有一間咧我係非常之想食嘅一間好出名嘅 bagel 店，就係呢一個 London Bagel 啦。咁佢個 bagel 咧都幾大嘅喎，我就買咗一個叫做 Onion Pretzel 嘅 bagel 啦。佢麵包嘅質感咧係
厚實同埋而且係有嚼口嘅。咁你睇到佢嘅紙袋都好靚啦，真係不能不欣賞佢嘅。首先佢嘅店鋪裝修咧係非常之英式同埋靚啦。而我雖然只不過係外賣咧，咁佢都俾咗一張咁樣嘅紙仔我嘅，咁都幾有心思嘅。咁我除咗食嗰個麵包之外咧，咁另外咧我都買咗佢一個袋仔嘅，佢係有大細 size 嘅，咁呢個布袋咧就咁樣嘅，佢另外都有個大 size，咁呢一啲咧啱晒我平時 pack 篋咧，可以裝下啲細件啲嘅嘢，或者係你可以當鞋袋都可以嘅。而我咧以為我會喺呢一度會買到好多衫啦，因為有好多本地嘅韓國品牌啦，咁但係咧原來我係一件都買唔到嘅。如果你係對衫嘅質地係有啲要求嘅話咧，我覺得你係好難買得落手嘅。我諗之後我應該會喺漢南洞或者係聖水洞嗰陣時咧，先會買到我想要嘅嘢嘅。同埋我喺嗰度咧都買咗呢兩樣嘢啊。咁首先咧就講下呢一個香水品牌啦，聲稱咧嗰個性價比都好高嘅。咁其實我原本冇諗住買香水嘅，因為我個人嚟講咧，我覺得香水咧一兩支就夠噶啦。一兩支咧係好代表你嘅，因為我自己都有一個好中意嘅香水品牌就係 Le Labo 啦。但係我見到呢一間嘅香水咧有一個味道咧，我係幾中意嘅。我4、5點噴咧，而家差唔多夜晚凌晨咧都仲有少少香味喎。其實咧佢兩支咧係會平啲㗎，咁我淨係買咗一支啫，因為我淨係揀到呢一隻味我係中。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隻味嘅。其實老實講有啲似 Jo Malone 嗰隻English Pear 嘅，咁但係就呢一再加咗一啲琥珀味，都幾平啊，圍翻港幣200幾蚊300蚊唔使嘅。呢一間咧都係即場退稅嘅，咁你記得帶護照啦。佢除咗一張卡片同埋一啲 hand cream 嘅 sample 之餘咧，佢仲俾咗另外一隻叫做 Mary's Garden 嘅香水 sample 我嘅。咁呢一隻我都聞過嘅，佢係玫瑰味道嘅，但係我覺得嗰個玫瑰味咧同Le Labo嗰隻玫瑰味咧就真係爭太遠啦。咁價錢都爭好遠啦。咁我就寧願慳翻啲錢買一支真係自己中意嘅香水嘅。呢一個牌子咧，我覺得有啲有趣嘅，因為咧原本我就諗住去聖水先睇嘅，咁但係見到呢度有呢一個 Jenny 代言嘅品牌咧，咁我就去睇下啦。我嘅感覺咧就係佢係好清淡嘅香水品牌嚟嘅，係清淡到咧你係搽完都唔係好聞到咯。我唔覺得係我個鼻有問題嘅，咁所以咧我就買咗佢嘅潤唇膏。佢聲稱係玫瑰同埋有啲木質嘅味道嘅。咁但係咧，又係完全唔係好聞到。但係由於嗰個姐姐咧就真係太友善啦，佢嘅包裝咧就真係幾靚嘅，都想買一個。首先係支持下佢啦，另外咧我都想試下用呢一個咁 signature 嘅韓國品牌嘅，都係即時可以退稅嘅。另外我都喺呢間鋪頭咧度買咗呢一個吊飾啊，其實佢係鎖匙扣嚟嘅。咁咧但係咧而家咧好興咧啲人喺手袋度掛啲嘢啦，咁我就揀咗呢一個代母式嘅貓。其實代母式嘅貓咧我一路都好想養噶，但係我覺得養貓呢啲嘢咧係靠緣分嘅。咁我見到佢好得意啦，咁我就諗住掛喺個袋嗰度，就係喺呢一間嘢嗰度買嘅。嗱，咁佢另外咧仲送咗呢一個鏡嘅，跟住我就翻咗 Airbnb，咁喺途中咧就忍唔住咧入咗去 Olive Young 嗰度，因為佢真係太方便啦。咁我都買咗幾多嘢嘅，但係都係買一啲基本冇乜花巧嘅嘢嘅，就好似呢一個牌子嘅 cream 咁嘅。咁我成日有時皮膚敏感咧，呢一支咧係我長期咧喺皮膚敏感嘅時候咧就會用嘅。咁佢有一個優惠裝啦，仲加咗3支細嘅。咁同埋呢一個咧，我發現佢有一個 B5 嘅精華咧，試過都幾清爽嘅。最重要咧係我中意呢個牌子咧，係可以保護到你嗰個皮膚屏障啊，咁所以就買咗呢一個。咁另外咧都係一啲實而不華嘅 skincare 呢一個，其實係咪韓國嘅咧呢個牌子？因為咧我喺泰國嘅時候咧都見到呢一個牌子都有得賣嘅。咁其實泰國咧好多日韓牌子都有得賣，咁至少佢係呢個係韓國製造嘅，咁亦都係一啲精華嚟嘅，又係對
修補肌膚屏障咧係有功效嘅。咁呢個 Physio Gel 咧，亦都係一啲非常之有權威嘅品牌啊。咁我試咗上手咧，見到呢一個都唔錯咧，咁我就買咗啦。咁另外咧亦都揀咗一個我有用開嘅品牌，就係呢一個 Medicube 嘅防曬，同埋呢一個都好多人推薦嘅百華樹防曬。我就其實中意啲冇色嘅防曬嘅。咁呢個咧一支咧係50ml 嘅。咁我試過咧都真係幾清爽嘅，同埋個感覺係咧搽完之後咧你唔覺得係搽咗咁樣咯。咁當然佢係有功效啦，係咪？因為佢係 SPF 50+再 PA 4個加嘅。因為呢一個咧都係由韓國皮膚科嘅人介紹嘅，應該搽完咧對皮膚嘅傷害都唔會好大嘅。咁所以我就買咗呢一個試下啦。但係咧呢個咧雖然有色啦，但係佢個潤色程度咧係自然嘅，即係唔會話死白嗰隻咯。咁我用開呢個牌子嘅機㗎嘛，咁所以我都覺得對佢呢個牌子都幾有好感嘅。防曬嘅話咧，我就買埋呢一個。搽咗上去咧係有少少遮瑕嘅感覺，即係嗰個粉感會強啲嘅。因為我試過佢有紫色、綠色同埋粉紅色，搽上去咧，我覺得嗰個感覺咧就嗰個白咧係唔自然嘅，所以呢一隻咧大家都可以試下。而另外咧，我喺 Olive Young 嗰度咧都買咗眼線筆，呢個又係1+1。Olive Young 咧就係有好多咁樣嘅1+1嘅套裝啦，咁同埋而家咧係做緊Black Friday 嘅優惠啊，當時嘅優惠係咁樣嘅。而呢一張 World Pass 咧，我用後嘅感覺咧，我覺得其實係咪有必要咧？我其實都覺得唔係必要嘅，只要你有張有回贈嘅信用卡咧，其實簽卡咧同簽呢一張嘢冇乜分別嘅，因為呢一張嘢咧方便咧就係俾你可以用信用卡或者係用外幣即刻喺佢部機度轉做韓幣嘅，咁但係嗰個匯率咧係一定唔夠你去找換店嗰度換咁好嘅，而你本身自己有韓圜咧，你都可以入落去嘅。當你入韓圜以外嘅外幣或者係增值咧，如果你係有一個referral code 咧，佢就會有5% 嘅現金回贈嘅。其實佢個匯率係貴咗㗎嘛，咁佢回贈翻5% 俾你，其實都唔係特別抵咯。咁而你入韓圜嘅時候咧，佢係冇嗰個5% 嘅回贈嘅。呢一張卡純粹係你唔想帶咁多現金嘅時候，咁你就可以入落去，然後就一卡通行咁樣嘅意思嘅啫。對於我嚟講，咁今日 Day 2咧就完咗啦，而我聽日咧就會去約咗拍韓服嘅攝影，咁所以咧聽日咧就會9點鐘咧要去到安國站嗰度咧去景福宮啊，係咪景福宮啊？啊唔係啊，昌德宮啊！呢一個攝影師咧，我係喺 IG 嗰度揾嘅，我都有啲緊張嘅，咁希望聽日拍攝順利啦，到時再同大家分享下。另外仲有一樣嘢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呢一支嘢。我聽好多人講咧，呢一支嘢咧，千祈唔好喺你出門口前飲。但係我想話咧，我琴晚飲到而家咧都冇任何感覺，大家可以下。好啦，多謝你收睇到呢度，我哋再講啦。